將來我哋嘅揾錢嘅模式唔再係以前打工咁 stable， 即係 unstable，但係有好多嘅可能性。我唔中意唱歌，我唔中意跳舞，我唔中意呢啲嘢，但係因為我係有呢個下載，我睇到嗰個畫面，我開始行動嗰陣時，上年突然間會有一個環球嘅經紀人會經理人會揾我，我唔知點解，我明明唔識唱歌，你簽我做乜嘢啫？但係佢簽咗我。我又好幸運地，因為我做 IT， 即係我做 programmer，人工又比較高咧，咁我就係 OK 喎，咁我 salary OK， 我又有時間可以去幫到其他人，所以就係暫時就係咁樣。不過我早2個星期都已經 quit 咗啦，即係遞咗辭職信，因為咧我內心知道係啦，呢個時間就係要做呢樣嘢咯，即係要 full time 去做呢樣嘢，因為我唔知道嗰個感覺就係。我有睇 Master 你嘅最近嘅影片啦，有講到6、7、8、9月係一個好大嘅 manifest 嘅一個月份啦。咁如果你有啲咩 movement 啦，有啲咩轉變啦，你係可以去做嘅。咁我嗰陣時係睇呢個影片之前，即係我嗰陣時未睇你個影片。咁但係我個內心，即係我嘅 high self 已經叫我要辭職啦。咁樣，咁我就好啦。我諗咗好耐，終於決定要辭職。但係我係好驚嘅，因為我覺得哇個經濟越嚟越差喎，有份穩定嘅工總好過冇穩定嘅工啊，咁但係佢話唔係，你係要辭職，咁 OK，咁我唔知道將來發生咩事，但係我試下咯，咁樣咯。今日都係一個 manifestation，就係可以顯化到同 Master 你拍片，所以都係好感恩，好感恩。即係唔知道將來發生咩事咧，但係我會覺得每一日都有一啲你想象唔到嘅嘢。我嘅感覺就係將來我哋嘅揾錢嘅模式唔再係以前打工咁 stable， 即係 unstable，但係有好多嘅可能性，比我哋想象中，我哋比自己想象更大咯。即係我哋可以賺錢嘅渠道，比起以前淨係返工打工賺錢 one way 係多好多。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message 嚟嘅，即係可能藉住今日呢條片就同大家分享，其實如果你有啲咩想做，你可以做，你咩都可以做，即係唔好咁多擔憂咯。Nola， 你知唔知？其實好多人去睇到，即係佢睇到我哋咁樣去行動，或者平時即係好似你而家你有個穩定嘅工作，但係點解你要離職，即係辭職咁？即係人哋可能睇到呢個人好勇敢，或者可以睇到我以前由一個行業再轉另外一個行業，哇，好勇敢，係咁轉，即係試新嗰啲嘢，創新。我覺得即係如果我哋係冇靈性，即係冇呢個接觸，冇呢個，我覺得即係佢開頭佢係一個勇敢，係需要勇敢，即係面對恐懼啊乜嘢，我哋需要去有個 courage。但係我相信你而家嗰個佢唔係勇敢，我而家去行動，佢唔係勇敢，佢係一個信念。即係我嘅意思即係話，因為我哋知道，我哋100%知道我哋要做嗰啲嘢，即係我哋知道我哋要做啲乜嘢，所以其實我哋唔需要去勇敢，因為我哋亦都知道話宇宙喺我哋背後。你明唔明我咩意思？我明啊，因為我哋有個好大嘅 backup， 我哋就去行我哋本身要做嘅嘢。係咯，所以有啲人佢哋去有咩邏輯去諗，即係 it doesn't make sense，唔應該咁啊！你咁樣即係日後點算咧？但係我哋唔需要知道日後點算，我哋知道日後都會好 OK。因為呢個係我哋一個下載啊嘛，即係我哋知道呢個嘢係存在嘅。所以有陣時中間係啦，所以我哋有陣時中間我哋話下一步應該點行，或者下一步點樣行，或者你啲錢會喺邊度嚟，或者咩會唔知道？你話你傻嘅，你唔知道咁你點解會？即係好似我而家做嗰啲嘢都係，即係我已經12年、13年做演講、做課程，
跟住我呢排我冇做啦，即係我好少，而家好少。跟住即係我自己喺 social media 做嗰啲嘢，而家我都我唔想再教吸引力法則，我唔想再教呢啲嘢。即係我哋有我哋個學院，佢哋即係我哋有我哋個 coach，佢哋可以做。但係我話我要出嚟啦。咁因為我知道我而家要做嘅嗰樣嘢，比以前做嗰樣嘢要大好多。所以人哋見呢個咩 master 而家又咩學唱歌啊，又做咩啊咁嗰啲，哇！佢想點？其實呢個唔係我唔中意唱歌，我唔中意跳舞，我唔中意呢啲嘢。但係因為我係有呢個下載，我睇到嗰個畫面。你話依家即係好似我都唔知點解。我一開始諗呢啲嘢，有呢個下載，我開始行動嗰陣時。上年突然間會有一個環球嘅經紀人會經理人會搵我唔知點解，我明明唔識唱歌，你簽我做乜嘢啫？但係佢簽咗我，所以我就即係我就知道呢一條路係啱嘅。咁日後你收入咧喺邊度嚟啊？我唔知啊。我真係唔知，因為我就算我同佢講，佢都話而家冇噶啦，冇唱片噶啦，邊度搵錢嘅？而家好多都唔搵錢嘅，要靠以後有啲咩 sponsor 咁嗰啲。我話哇，即係我而家係行緊一條唔賺錢嘅路，即係佢知道我做生意，我由19歲做生意到而家，所以你突然間話冇收入噶，即係你靠以後啦，希望會有 sponsor 咁，即係呢個咩嚟嘅？點解我會行呢條路？佢係冇道理噶嘛。但係我哋唔需要，但係我哋唔需要去 make sense， 因為我哋知道係啱嘅。如果唔啱嘅話，佢根本唔會有咁多樣嘢，佢自己會去對齊啊。係啊，所以真係好感恩遇到 Master， 因為呢一個都係宇宙嘅安排。我其實19年 Covid 開始喺屋企 meditate 啊嘛，但係我係成日睇 YouTube， 我冇上過任何 course 嘅。跟住777係我第一個報嘅 course， 身心靈嘅 course。你記唔記得777啊？好耐之前啊，前年啊，呢個係我第一個報嘅身心靈嘅課程，係由嗰陣時開始咯。因為我你唔知你記唔記得啦，就係我都有同你講，我係一個好怕醜嘅人嚟嘅。同 Master 你一樣，本身係一個好怕醜嘅人，咁但係當時唔知點解有個勇氣，覺得我要企出嚟，我要 step out， 我要跳出我嘅 comfort zone， 我要行入去人群入面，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呢啲就係 download 咯，即係宇宙下載落嚟嘅一啲 message， 即係有個感覺，你會知道自己應該要做啲咩。但係唔 make sense 嘅，因為你本身就係一個好好嘅工作，好穩定嘅工作，收入又唔錯，你點解要突然間行呢個方向咧？咁樣咁，譬如我早2星期我辭職嘅時候，我嘅上司啦，分別揾我去傾，佢哋都唔係好明，點解咧？你做得好對，你點解要辭職咧？咁不如我哋可能用project 形式再合作啦，或者你有冇其他嘅同 team 入面有其他崗位你有興趣嘅，不如你再考慮下啦。但係呢個都唔係我嘅 option 咯，即係佢哋可能覺得我唔 make sense， 但係我自己覺得好 make sense 咯，就係我相信我知道自己係做緊乜嘢咯。所以係啊，真係好感恩今日有機會同 Master 嚟拍條影片，同埋係都希望今日呢個 message 係可以俾到睇影片嘅朋友啦，就係你如果想知道自己應該點樣行嘅話，你要有 connection 咯，即係你要有嗰個 backup 俾你，咁你就會有更加大嘅信心去行咯。如果你未 like 條影片嘅話，記得 like 啦，同埋訂閱啦，同埋希望你哋可以將呢條影片分享俾身邊有需要嘅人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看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係，多謝 Master，Namaste。下一集我會同大家詳細分享我喺財源潮下裸辭嘅真實心路歷程。如果你都正經歷緊人生嘅交叉點，希望我嘅故事可以帶俾你一啲勇氣同埋方向。記得訂閱，撳着個鐘仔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